咁咪35咯，得呢條35，呢條咁上下30幾咯。嗱，呢啲啊，一肚都係嘅，呢啲一粒粒嗰啲佢食到一肚都係嘅，呢啲係重點嚟嘅。嗱，碾碎啲蝦，撈勻嗰啲一粒嗰啲啦，嗰啲食嗰啲嘢，咁咪洗手咯，有幾污糟啫。跟住加啲蟹汁，堅啊呢隻嘢，大佬真係堅啊！咁呢啲紅色色素小心啲啊，整到周身都係一粒唔到啊！跟住落粉，成包啊！攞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再嚟啊！好啦，餐粉喺度啦，醃咗衫袖，整好啲衫，撈啦。點樣先撈勻啊？好簡單啫。你見到啲顏色咧，會有啲平均係撈勻咯。抵嗰啲炒上嚟。啊！慘過返工啊！哇，好大陣蟹味。好，跟住加少水面撈啦。咁你成完咯，加流水先。好，睇下咩環境先，冇乜流，快手。點樣綁呢？好簡單。有人問大叔使唔使落 stop 啊嗰啲咁嘅嘢。嗱，穿咗個呢啲擋住，然之後穿個幾周針。然之後再穿一個擋珠，呢個擋珠目的咧就係你綁直結嘅時候咧，自己點綁都得嘅，你中意點綁都得嘅，咩方法冇一定嘅，個人喜好啦。釣魚都係個人喜好本身。下邊呢粒嘅用意就係擋住個直結嘛，你睇下個直結，擋住佢咯，唔俾佢褪落去。嗰個浮針幾多人腳絲，是但蚊一紮，任兩任咁樣。釣魚嘢都係講好彩，要食就食。唔食，係嘛？苦碌碌就食，三好鈎，千油，咩牌子自己喜歡。好，搞掂。啲人問我點試底啊？勾隻勾落去，插住呢個試底魚，跟住抌落去，然後睇下個浮針沉定浮。沉啊代表唔夠深，浮啊代表深個頭，就係咁啦。好簡單，各大網店咯，鋪頭有賣試底魚，就咁插住啫嘛，都咁啊！嗱，勾隻蝦落去，包住，
唔實一實㗎，向我施加壓力得㗎啦，即係唔使出力嘅，其實係睇下幾輕鬆，轉咁就得，轉咁就得，都係一樣啦，揾咗避流位先。養爆佢嗰陣時睇情況。哇！有冇咁快？第一球就嚟，快你啊！哇！咁快！哇！快你，因為仲快爆波，我慣咗玩。一條都冇。吓？出邊啊，青蟲啊！一條好過冇啊！細啊！細條個冇係啊！唉，一條。哎呀，斷埋啊！唔食你又唔斷喎，啊，真係好嘢真係。有咩事講啊？斷呢度嘅，可唔可以唔掉呢啲啊？又差一條，咪好似飛波啦，食到。又係咁細條，
啊！食蝦仁喎，我仲係滑仔添。今日35咯，得呢條35，呢條就30幾啦，咁上下30幾啦。買啲好啦，算啦，係得咁多，完。